而家睇邊啊？今日睇過君匯1186尺呢個 A 單位，同區最有質素嘅屋苑就係呢個君匯，係比君悦灣再升一級。咁呢個單位當年抹價1100幾萬，依家先至係760萬。望一望個廚房空間，一啲都唔細。兩房兩廁嚟講，其實配到呢個廚房嘅標準係非常之夠。咁我哋去望一望呢度有2間房，咁啊先睇個客房啦。基本客房3面落床做晒，景觀同啱啱先客廳係一樣嘅。門後邊呢度咧都做咗個倒頂入牆櫃。咁呢隻積其實咁樣做嘅話咧，會令到間房唔會話有角位，收得啱啱好。咁我哋可以望埋呢邊主人套房。3面落床做晒，到頂入牆櫃冚晒落去，廁所空間嗱，你話俾我知呢個套間空間大唔大啦？咁鏡頭前嘅你，如果有興趣呢間君匯 A 單位1186尺，全新未住過，有興趣嘅話，點擊我頭像會揾到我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